除咗一啲連鎖嘅書店，唔知你又有冇幫襯過一啲小型嘅文具店呢？喺彩虹村呢度就有一間開咗超過20年嘅小型文具店。我有陣時會嚟呢度去睇下有咩買。喺呢度做咩多㗎？你話俾我聽。哦，示範啦，唔好意思。好啊，嚟試一鋪俾哥哥睇下點樣玩啊！撳。試多次啦，仲有一鋪啦。哎呀 ，OK， 好啦好啦。有陣時影印啊嗰啲會過嚟呢度影印，買文具啊嗰啲會嚟呢度買。老闆黃生並唔係從事文具相關行業出身嘅。2年前嘅佢決定頂手呢度，當時嘅佢冇預計到彩虹村咁快面臨清拆，加上經營小店資源少，但係工作量大，黃生最後決定提早結業並且退休。Jenna 好似話要搬啊，所以佢哋都要結業。問到點樣睇最近香港有大量文具店結業，黃生就覺得呢個係大勢所趨，因為學生人數減少，網購亦都搶咗實體店嘅生意，又話只有願意蝕住咁做落去嘅人，先至可以繼續艱苦咁經營落去啊！始終你網上購物係會平啲啦啲嘢，同埋啲人可以唔使出門口就可以買到嘢咁。依家都係一個趨勢嚟嘅。都會上淘寶度買啲。即係個消費模式係有啲唔同嘅，但係都會有買。有啲嘢係好日常生活要用到嘅嘢嘅，即係例如話，即係可能好似頭先我行咗個圈咁，呢度有啲開鎖鋪啦，有五金鋪啦，或者係有時我想補下啲衫咁你嗰啲網店未必即刻幫你做。即係可能有啲嘢保留就可能要靠一啲有心嘅人啦，或者政府去做一啲工程或者一啲 project 啦，去保育咯。我相信舊區拆卸，熟悉嘅小店一間又一間咁退場。面對清拆，我哋又有冇辦法安置呢啲熟悉嘅回憶，喺重建之後為居民繼續提供價廉物美嘅選擇呢？